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再做一個特別少少嘅，我係用型能讚美嚟做一個 example。佢喺網上高揾到型能讚美呢，就係咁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喺 YouTube 度聽聽型能讚美其實係點唱嘅。For example，攞呢個做 example 啦。讚美天父，我所有所得都只因你，感謝如所得榮耀都歸給你，天父，你的愛願地都加給我，深深讚美，全心相信你已編好結局，萬事出必有因，靠主永不頭震，全心感恩，過去今天以後，仍能讚美耶穌，決心唱出宣告。所有所得都只因你，感謝如所得榮耀都歸給你，天父，你的愛願地都加給我，深深讚美，全心相信你已編好結局，萬事出必有因，靠主永不抖震，全心感恩，過去今天以後，仍能讚美耶穌，決心唱出宣告，全心相信。嗱，咁我就唔聽晒先啦，因為我已經 download 咗佢落嚟。咁你發現呢，佢唱完頭一段呢，佢係嗱，如果就咁頭先文字好少噶啦，但我將佢拆咗之後呢，就變有 verse 啦，有應該 intro 先嘅 intro verse bridge，跟住都有 interlude 嘅。頭先我聽到個 interlude 就係音樂，音樂之後呢，就去翻 bridge。咁問題而家呢個音樂要行幾耐呢？如果我哋喺個音樂上高，我哋想講啲嘢，我哋要講幾耐呢？又可以幾耐喺度講呢？咁而家我就要做一個 presenter，就係試一試點樣做呢樣嘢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抄咗呢個先啦，因為呢嗰啲我啲叫 group 啦，group 裏邊一定有啲嘢先得嘅。咁而家我去緊 presenter 嗰度，就 import 一個新嘅啦，型能讚美出咗嚟啦。咁呢個 arrangement worship 啦，咁 worship 嘅 arrangement 呢，我睇下頭先嗰個文件呢，就係先係 intro 啦，跟住 verse bridge，即係兩個 chorus，跟住兩個 chorus，唔係兩個 bridge，兩個 bridge 先係 chorus，兩個 bridge，兩個 bridge 先係 chorus，跟住就 interlude 之後呢，就 bridge chorus，兩個 B 就兩個 cross，咁你就知道收尾㗎啦。咁呢個就係而家嗰個歌嗰個嘅次序。嗱，問題就喺度啦。我而家將呢啲唔拉更嗰啲呢，因為呢啲冇字嘅其實係咁，我 delete 咗先啦。因為我要逼佢出嚟啊嘛。咁 OK 啦，而家
我已經 download 咗佢嘅。咁我就仍能讚美 download 咗啦。咁我就放佢落去第一版嗰度。咁我 once 我 play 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字噶啦。咁咧就錄音啦，開始。咦，佢唔出聲嘅喎，出緊聲嘅喎。哦，唔得，我個聲音我要 roll 翻落去個耳仔嗰度。Pro Presenter 個 audio 我要改翻佢，因為其實見到呢度喐緊嘅。佢嗰個 audio device 加翻落去個我耳機嗰度。呢個我聽唔到啊！不糾纏，全心感恩，過去、今天、以後。停下先啦，呢張唔要 play intro。準備讚美天父。讚美天父，我所有所得都只因你，感謝與所得榮耀都歸給你，天父，你的愛願備都加給我，深深讚美，全心相信你已編好結局，萬事出必有因，靠主永不糾纏，全心感恩，過去、今天、以後，仍能讚美耶穌，決心唱出宣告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arrangement 錯咗。
咗個好長嘅 interlude，chorus 可以改咗佢。繼續係 interlude。呢段唔知要大概有幾長時間。準備啊！準備。一定要 set 翻去做，唔好做 loop。如果唔係播完又播。嗱，跟住而家我就當 OK 咗噶啦，完咗噶啦。咁樣呢，而家我哋去翻頭頭嗰度聽翻究竟呢個位度啦，究竟我要幾長？綠色嗰度究竟有幾長？
3分34秒，三分唔係43秒，3分43，去到呢度5分27，哇好長喎、5分27，咁大概都有成，計一計先啊，5分27減3分43，識唔識計啊？唔識計。試下先，呢個係5分27減呢個3分43秒。哦，1分44秒，1分44秒。嗱，如果個情況就係話，我可唔可以出依版嘅時候，佢係出1分44秒喺度 count down 呢？咁我而家就做一樣嘢啦，set 個 mark 先，1分44秒嘅 count down。咁呢就 add 一個 timer，segment timer 啦。咁就呢個1分44秒，做住呢個先啦。咁跟住呢，呢一個呢就 add 一個 action 呢，就係 call 個 Marco 係1分44秒 Marco。咁我哋試下而家播咯喎，睇下播出嚟會點樣？讚美天父，我所有所得都只因你，感謝與所得榮耀都歸給你，天父，你的愛願備都加給我，深深讚美，全心相信你已編好結局，萬事出必有因，靠主永不抖震，全心感恩，過去今天以後仍能讚美耶穌，決心唱出宣告。
見到呢個 segment counter 就着咗啦。咁成個片咧就做完啦。咁咧睇到幾樣嘢咧，我哋可以加 intro loop 咧，就話俾個 worship team 知究竟而家仲有幾多秒 count 到去嗰個位。咁而家仲要做嘅咧，就可能睇下頭先有個錯位啦，就係、嗰個arrangement 嗰度啦，係咪錯咗啦？intro 啦 verse beat 係 beat 跟住 chorus。
intro verse beat chorus intro verse beat chorus chorus，跟住咧就 verse beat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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chorus verse beat 兩個 beat chorus intro beat beat chorus chorus，OK，咁而家就 OK 嘅啦，咁而家就可以 save 咗佢。咁 play 嘅時候就呢個嚟 play 咯。如果你話我唔想有音樂嘅，咁你用呢個，咁但係記得熄咗個聲先，就係咁簡單啦。OK，講到呢度先。